過啦。都唔拉更啊！家務經手少爺，佢不知呢啲嘢，你兩個爭開關我咩事啫？咪傾掂佢啦。揾一處噶啦，夠啦你啊！你仲講埋晒，你唔聽使你嚟做乜咧？聽使唔拉更嘅你都啊！外國出啊，一賣就賣晒啊！話你聽啦，咪你都唔拉更嘅生仔，邊停到滾跳咩？你當我馬騮，你都唔拉更嘅，你都咁都搞掂嘅咩？你嘅生活習慣同我完全都唔拉更嘅，我點同你講得埋啦啫？哎，何喜啦？你都唔拉更啦，好似你喺小北裏邊啊嘛，嗰條金龍點會冇到嚟大山頭嘅有？喂，你呢單嘢同我單嘢有咩拉更得㗎？你咪咁心急得？你阿哥都唔拉更嘅。都係失咗業啊！即係同我有咩拉更啊？唔拉更嘅，咁我嫁你嗰陣時，你又唔係做裁縫，係啫。嘢嚟嘅。你當局者迷，梗係話冇嚟拉更啦。頭先佢過嗰兩度都冇拉更嘅。而家你又話為咗碗叉燒麵，叉燒麵同我冇拉更嘅，咁我點明白咧？